揾一隻咧係講緊用到嘅皮膚係真係一嘢你就會見到佢嘅好嘅一個嘅成分啦。一個就叫雞精級咧，就係你搽落手你已經知，因為我哋咧搽落塊面度咧係唔好嘥時間咧喺度慢慢試啊，你明唔明啊？每樣嘢懟落去。即刻搽晒落塊面度啦，幾廿樣嘢搽，仲咧等呢一個乾嗰個乾，驚唔驚呢隻起擦膠粒嘅咩？倒不如你揾樣嘢唔起嘅，咁樣搽晒落塊面度，咁啊瞓覺咧就真係好啱我哋啊！啲心急人啊，一個濃縮液咧，呢個咧就 PDRN 咧，個人都會咁講噶啦。咁就其實佢呢個 DNA 嘅一個碎片嚟嘅，咁所以咧直達你個 DNA 就搞你嗰個細胞咧，就幫你細胞重置翻去嘅，即係將你一啲唔好嘅嘢咧就重置翻呢個位去啦。跟住另外咧佢就加埋魚卵嘅，魚卵其實主要嚟講咧都係幫你啦，係做翻呢個皮膚嘅一個嘅活性啦、抗氧化功能。咁啊出邊嚟講咧好多時都係淨係講緊呢個嘅PDRN，咁而咧佢係冇講即係用埋呢個魚卵上面嘅嘢嘅，咁而呢個咧，咁你加埋落去咧，咁就會係 perfect 好多咯。咁再加埋咧，樣嘢都唔可以太單一嘅，雖則佢係原液啊，咁佢要有啲嘢帶動嘅，咁佢就帶動咗就係一個嘅多重嘅玻尿酸。咁呢個多重嘅玻尿酸咧，咁其實就係幫我哋膠原嘅蛋白咧就提升，咁同埋咧佢入邊咧就仲有咩咧3重嘅嘢啊，幫我哋嘅水同埋幫我哋提水啦，提翻我哋面部水分啦，提升啦，同埋幫我哋打乾嘅。咁佢3部勁嘢啦，就係煙酰胺。頭先我講啦，玻尿酸啦、煙酰胺、玻尿酸，再加埋個谷胱甘肽，咁佢呢個3個咧加埋落一齊咧，就幫我哋能夠咧一個有水乾肌啦，有一個提升啦，同埋我哋真正有一個光感啊。咁呢個咧其實佢係用咗你一支嚟講咧，佢用咗300萬嘅一個嘅 DNA 嘅三文魚嘅一個碎片搽落塊面度，咁會變到咩咧？咁咧比你平時出邊買緊嗰啲另外一啲牌子嘅一啲嘅三文魚，因為其實好多都係得幾個 percent 嘅啫，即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幾個 percent。咁而呢個咧係高出呢個嘅5倍嘅，因為呢個咧細胞咧係直達翻你嗰個皮膚嘅底層，咁而係幫你再生，佢落一個叫再生嘅指令，一支你頂盡用到2日，早晚嘅咋，因為其實佢呢啲咁樣咧。呢啲我哋叫刺泡啦，呢啲咪刺泡呢啲咧，其實你有活性嘅。你搣咗佢咧，其實你夜晚用都嘥咗料㗎，即係早晚用都嘥料。你盡量你就係一係就一次過用晒佢咯，咁樣咁或者你一次過咁樣按晒佢咯，咁同埋可以搽埋眼㗎嘛，咁樣嚟咁樣搽晒所有嘅位。我今日化咗靚妝，我唔搽塊面咁樣，咁跟住咧你就直接咁樣搽晒落去咯。因為我哋就點解啲人會打肉毒桿菌咧？其實就係打到啲神經線咧就放鬆翻，就係咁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直達到呢一個 DNA 直達，令到我哋呢啲神經咧就放鬆翻。咁你就等你咧呢啲位冇結到咁實，冇一喐咧就即刻冇面皺紋，好多表情紋咁樣咯。咁而另外魚卵咧，其實佢頭先我咁講啦，魚卵佢就係幫我哋啦係抗氧化，咁所以咧就幫我哋打翻我哋面部咧就變翻有乾嘅嗱。咁而咧你用佢啦，講緊呢個60日啦，60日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啦持續到3個月你個塊面嘅乾燥嘅呢個，咁而你持續用佢120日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持續9個月嘅。咁而啦，佢呢個 PDRN 咧，佢係幫你咧一個基因嘅修復嚟嘅。咁除咗點解我就話佢頭先我咁講，佢話你個剪斷你嗰啲皺紋，其實係一個基因修復，佢好似幫你縫翻嚟嗰啲裂縫啊。我哋如果你個濃度夠高嘅話，其實搽落塊面度就自己會吸㗎啦，就係咁樣嘅。我哋講個濃度嘅啫，就係所有嘢都。咁另外魚卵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好高嘅一個卵磷脂啊變度啦，其實就幫你你可以講啦，佢一個嘅將我哋嗰個細胞啦再重新啦，就再重新嘅一個嘅成分嚟㗎，即係可以幫到我哋做呢樣嘢。咁所以其實你唔係淨係講緊魚子真係講緊就係 DNA 咁簡單，其實你仲有冇埋即係呢個魚卵啦，呢個成分啦，係可以幫到我哋個皮膚打亮翻晒我哋成塊面啦。就係講緊我就話其實你唔使做機都得嘅，因為一推咧已經消失咗㗎啦。你知唔知你塊面你已經係好，你見到我搽咗呢個位啫嘛，我快啲搽胭脂，我費事掃呢個位。其實你見到啲蘋果肌佢已經包起，我撳喺個蘋果肌幾好啊，幾脹咁樣啦，咁樣咁其實都係你直播，你見到我近排做直播唔肯做一邊啊，兩邊都做晒，因為咧發覺自己一邊個蘋果肌比較扁啲。咁咧你見到咧，即係呢啲位咧，即係同你哋一齊做直播嘅時候，我同樣地一齊護理塊面，一次 deep 嘅護理。咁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啲皮膚咧就冇咁容易咁殘咯，就係咁樣啦。嗱，你可以早晚搽㗎，但係其實夜晚搽都已經夠嘅咁樣。咁佢叫你60天咧，其實佢係叫你早晚用，你睇翻你嘅情況咯。你可以頭10日至早晚用，慢慢你見到你自己都 OK 嘅，咁你分開，或者你睇到我好似嘅，你咪準備支牙籤咯，用一半跟住一半塞佢咯，最緊要塞一塞佢，因為如果你咁樣留空咧，佢一定活性走晒嘅，夜晚用一定冇用㗎啦，咁樣咁所以塞一塞佢咯。牙籤幾好喎，用準備一條新牙籤，唔好日日都用同一條，就係咁啦。呢啲崩脹啊，呢啲崩脹咧就係你拎出去俾人哋做就係俾人勁碌機就係呢個效果，但係呢個完全唔需要，佢係跟住你個溫感，佢幫你入去你嘅皮膚。如果你個皮膚係本身敏感肌、爛面肌嘅話咧，佢就即刻幫你修復嘅。